娘真係越嚟越過分噶，可以當我奴隸咁使。我就係應承服侍佢啫，冇應承服侍埋佢班朋友噶嘛。話時話，你條仔算唔錯啦，最緊要咧引得你死人脾氣啊！喂，你條仔武功咁勁，搏嘢嗰陣又上又落，咪搞到你好鬼 happy？ 切，黐線嘅你一個二個，咩 happy 啊？佢唔係我條仔嚟噶，我當佢賓妹嘅咋。哇，你當佢賓妹咋？喂，不如咁咩？過俾我啊！我出5支銀咧，點啊？我出1萬，我出15000。唔賣唔賣，呢隻嘢啊，多多錢都唔賣嘅。摸牌啊！喂，到你摸牌。喂，係啦，話時話，你教埋嗰屈啲客錢，佢知唔知㗎？係啊，佢點會知啫？你咪睇佢個樣啊，佢弱智㗎，我即硬佢㗎啦。喂，其實咧，佢知唔知我哋做邊行㗎？係啊，點會知啫？我個樣咁高貴，你就好難講啦。我個樣似咩？你個樣唔似雞，唔使睇你個樣㗎，聽你把聲就知你係雞啦。你係雞啊！雞你啊，咪嘈啦，大家都係雞。雞，即妓女嘅俗稱。哦，原來我一直都幫佢行騙啲客人。天啊！我方守正堂堂一個錦衣衛，點解淪落到勾結妓女做啲違法嘅事呢？喂，嗱聲煮啦，餓到飛起啊！唔得，我係唔會再為呢個妓女服務。唔通我咁樣做係為咗一張身份證？國破家何在？城春草木深。盛事花淺綠，恨別鳥擊心。國破家亡，我哋唔需要咁樣受嗰啲氣。唔通我愛上咗佢？吓？冇可能，冇可能嘅。唔該，俾幾份報紙我。咬斷晒啲手腳，呢個兇徒啲手法同鳳三一樣嘅。佢未死，唔通佢都嚟咗呢度？一定係佢。名字是鳳三，喪盡天良惡豺狼，奸殺婦女兼打劫，國方君子要提防。上嚟啊！嚟啊！柯蘭 model 嚟㗎，不過係聽錢使，客串1-2次㗎咋。喂，柯蘭。Hi。Hello。Excuse me。喂，係咪阿晶啊？阿晶啊，你作死啊！揾到你成日啊，你去咗邊啊？等陣間啊，會約個客去琵琶園嗰度傾生意啊，我驚佢非禮我啊！你
呢個咁嘅女人又想呃我去幫佢做啲無恥嘅事，我係堂堂一個錦衣衛，我唔會再幫你嘅。孖九六，係啊，話阿姐 call 佢，叫佢快啲嚟揾我。係。我規矩要收咗錢先噶噃。Sure, honey。Thank you。啊，我哋不如大家嘆翻支強先啊。係咯，我唔吸毒嘅。咁我自嘆下。誒，你不如去沖個涼先啦，好唔好？撈，你沖先，我想睇你沖涼。都得，睇我沖涼另計噶噃。No problem。夠未？我去啦。喂，我點知你啲係咪道具嚟㗎？唔知噃，啲錢喺一個欺騙我嘅人身上攞㗎，我已經殺咗佢啦。我講笑嘅咋，啲錢咪遲啲至計咯。哎呀，呢啲肌肉真係正啊！喺邊度練嘅啫？哎呀，我好興奮啊！哎呀，好有線條美啊！我去沖個涼先啊嚇。我怕醜㗎。死人拿精啊！快啲嚟咯！哎呀，你啲肌肉好正啊！唉，我真係要反省下，我都唔知喺度做乜。我明知道鳳三仲未死，仲唔會執行任務？唔通為咗一個無知婦人，連皇上嘅使命都遺忘咗？唉，方守正啊，方守正，你俾隻蜘蛛精迷住啦！唔得，我一定要執行任務。舒唔舒服啊？玩啊，冇啊！你冇啊！我係做 model 㗎，我都係唔玩啊！好痛啊！放手啊！好痛啊！喂，阿姐啊？喂，係咪阿姐啊？點解唔出聲啊？我唔係阿姐，你問阿姐做咩啊？點解把聲咁熟嘅？把聲咁熟嘅？喂，阿靜，你喺邊啊？我而家喺電話度，唔好咁大聲同我講嘢啊！我而家嚟話俾你聽，我對你已經失晒信心啦，我以後都唔會俾你利用嘅。拜拜。哎呀，靜啊！你唔好同我玩啊！有人想殺我啊！佢扭斷咗我隻手，好痛啊！俾人扭斷咗隻手？係啊！邊個啊？嚇，係邊個扭斷咗你手啊？個樣好似林子祥嘅。林子祥？邊個林子祥啊？阿靜！喂！林子祥？邊個林子祥？係林子祥？邊個林子祥？喂！邊個林子祥啊？林子祥？呢個咪林子祥咯，林子祥你都唔識，係咪阿燦嚟㗎？戇居！係馮三，原來林子祥就係馮三，馮三！